晨區啫嘛，佢哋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啊！話咁快咧就去到23年嘅9月啦，咁好多同學仔學生咧可能都開咗學啦。對於我哋在職人士咧就應該冇乜分別嘅，係因為都冇呢個暑假放嘅。不過呢個天氣咧相對上好似真係冇咁熱嘅，即係之前可能講緊每日都差唔多35啊36度咁樣。咁最近好似又好翻少少咁樣啦。咁唔知大家呢個暑假又過成點樣呢？今日咧要講嘅主題咧係關於呢一個嘅羅馬拼音嘅。咁其實之前咧喺 IG 嗰度咧亦都問過大家咧到底喺大家初學嘅時候咧有冇用呢一個羅馬拼音去記呢一個日文讀音嘅？又或者有冇特登背羅馬音啦？咁咧個結果咧都幾意外嘅喎，因為都係一半半啦。比我想象中多人唔用羅馬拼音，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好多同學仔學嘅時候咧都會要求可唔可以加羅馬拼音上去啊咁樣。咁但係個結果出嚟原來都幾多人冇用呢個羅馬拼音學嘅喎，係啦。咁唔知大家又覺得點樣呢？又或者你嘅經驗入邊呢，你有冇特登去記呢一個嘅羅馬拼音呢？咁分享下黑貓嘅經歷啦。咁因為我以前啱啱學日文嘅時候呢，就跟過唔同嘅老師嘅，有分別經過2個老師啦。咁一個老師呢，就係用羅馬拼音學嘅，咁另一個呢，就係唔用嘅。咁所以呢，我就對於呢一個嘅主題呢，係有非常深嘅感受啊！今日分享下我自己嘅經歷啦。咁第一個先生呢，佢就係先教我哋羅馬音啦，咁然後就再去記呢個50音嘅。咁呢，我覺得開頭嘅時候係好似容易記咗嘅，因為你見到啲英文拼音，咁跟住你就識讀嗰個字啊嘛。咁跟住咧，去到後期咧，都唔使好後期，即係咧喺可能學課文學到第1、2、3課嘅時候咧，就開始覺得呢個方法好似唔係幾好。相信咧好多人咧都係用呢一個大家的日本語呢本書啦。咁咧就大家可以諗下咧，喺呢個單字上邊咧寫晒呢個羅馬拼音啦。咁跟住又寫埋啲高低音咁樣啦。咁咧就搞到嗰個書咧係好多字，好密質質咁樣嘅。咁咧，同埋咧會有習慣性啦，就係睇咗嗰個英文，睇咗個羅馬拼音先去讀。咁所以咧就其實會唔係好記得嗰啲單字，同埋唔係好記得個50音其實實質係點讀嘅。呢個係我好深刻嗰時點解好似好難記咁樣嘅咁樣？即係你個腦海見到嗰個字第一個浮現出嚟嘅咧，其實係句英文咯，係個羅馬音咯，咁而唔係嗰個日文字。咁所以變咗啦，開頭個基礎打得唔係幾好，咁所以喺第一次學嘅時候，跟第一個聲聲嘅時候咧，就其實唔係好學到，或者唔係好有效率咁樣學到你嘅日文啦。呢個係我嘅經驗嚟嘅。咁但係當然最後咧係順利咁樣記到50音嘅，係啦。只係啦，我覺得花費嘅時間係耐嘅，即係可能如果你遇到一個好嘅聲聲，其實講緊你可能6堂至8堂度咧就可以記到50音㗎啦嘛。咁嗰度都，但係我跟第一個聲聲嘅時候係都花咗幾個月嘅，係主要係一路學到去可能第5、6課開始先真係記得啲50音係咩樣同埋咩音。咁咧，所以我自己就譬如而家教翻同學仔咧嘅時候咧，我都係會唔建議大家去用呢個羅馬音去學嘅，係啦。咁就可以分享下咧，點解我會有呢一個嘅想法咧？即係除咗第一個聲聲之外。咁因為咧，我第二個嘅聲聲咧，就係話啱啱分享咗佢係叫大家唔好學羅馬音咁樣啦，係啦。咁但係知嘅，即係雖然佢叫你唔好學，但係因為譬如你用呢個日文輸入法嘅時候咧，其實你都要打呢一個可能係卡，可能你打 KA 咁樣噶嘛，咁你都會知個羅馬音嘅。咁但係佢意思就係咧唔好喺個字上邊寫低啲羅馬拼音咧，而係盡量咧淨係記住佢個音點讀。即係用你個腦去記住佢個音，然後你個腦喺讀嘅時候咧係記住個日文字係咩樣嘅，咁樣係啦。大家能唔能夠理解到嗰個嘅方法係啦？因為咁你又無可避免即係唔可以抹殺咗羅馬音嗰個優點嘅，即係始終用呢個英文呢個拼音去記咧。咁喺當初啱啱完全記唔到嘅時候係真係幾有幫助嘅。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大家
可以知道佢個讀音就算，但係喺記嗰一刻咧，就唔好記低佢英文字點寫，而係記住嗰個日文嘅圖形係點樣寫，嗰啲叫形象記憶法㗎嘛，係嘛？咁咧係啦，變咗第二個聲聲嘅時候咧，其實我再學咧，係好明顯好快咧，就已經記得晒啲50音點樣㗎啦。咁有可能係你話可能係黑貓你之前已經學過啫咁樣，都唔否認，但係我感覺上係真係會快好多嘅，即係起碼你唔會見到成本書密質質好多字啦，咁所以咧你就會好專心咧，可以認得嗰個日文字係點樣寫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呢度有啱啱想自學日文嘅朋友呢，而你係啱啱學緊50音啦，又或者未學係準備學嘅話呢，咁呢度強烈建議你呢，就唔好喺啲 notes 上面寫低個羅馬拼音嘅，係啦，就盡量係可能你寫個日文字，然後寫嘅時候讀出嚟啦，咁然後用你嘅腦去記得佢個讀音。記得佢個讀音，就唔好記得佢點樣用英文用羅馬拼音寫出嚟嘅，係啦。咁呢個呢，就係黑貓嘅想法啦。咁咧有好多觀眾呢，亦都會成日都要求可唔可以喺個單字卡度加呢個羅馬拼音呢？咁就因為原因就係啱啱黑貓以上所講啦。咁所以呢，一路以嚟呢，其實我都好少加呢個羅馬拼音上去嘅。咁希望可以逼到大家。好所以逼大家同我一樣，咁咧就可以等大家學嘅時候，即係用一個比較好嘅方法啦。我覺得呢個方法係開頭痛苦，但係之後係舒服嘅。咁如果用羅馬音嘅話呢，就係開頭舒服，但係後期係痛苦嘅。咁睇下你自己係邊一類 style 嘅朋友仔啦。所以我覺得兩個方法呢，其實都可以嘅，就睇下邊一個方法係適合你咯。咁亦都可以咧試下問下唔同老師啦，或者問下唔同網友嘅意見嘅。咁呢個係我其中黑貓嘅意見啦。咁另外喺呢個 IG 亦都收集咗唔同嘅嗰度有大概幾百位觀眾，好好咧，大家有投票啦。咁其實都係一半一半嘅。咁所以咧講咗咁耐咧，其實最後咧都係睇下大家咧自己咧揾一個覺得適合自己嘅方法嘅。咁亦都歡迎咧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咧，大家其實自己係偏向邊一個派別咧？即係你究竟係要羅馬音派定係唔用嘅咧？咁歡迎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啦。咁等其他啱啱學日文嘅同學仔咧都可以參考下嘅。咁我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啦。如果你知我嘅影片，記得幫我訂閱走同埋分享出去啦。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じゃあまたね。拜拜。